大家睇下德國嘅狗糧啦，呢啲係濕糧嚟嘅，價錢1個9.99，呢啲係0.95、0.59，呢度係話係有牛仔嘅牛味，呢隻羊味，呢度啲濕糧啦。咁其實三爽都有買啲濕糧，間唔中食下嘅。之前呢就有啲刷牙嘅，但係呢而家就冇出啦。咁呢度啲濕糧啦，你睇呢啲幾大罐，哇，好大罐。呢啲其實我嚟放佢啲腸嚟放佢出街，其實都要嘅，好嘅。呢啲就有隻獎勵佢啦，一啲琴日剪完毛老師都有送俾佢。